大家好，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今日我會由水坑尾行入去雀仔園嘅。我嘅左手邊呢，就係一間好耐歷史嘅心意餅店。上網睇返啲留言呢，就話豬仔包又話最好食啦，雞批最好食啦，仲有芝麻包嘅。大家有經過嘅話呢，就買啲嚟試下啦。雀仔園呢一邊呢，有條樓梯呢，一路行上去呢，就可以行到去東望洋新街嘅。咁而家嗰條樓梯呢，就美化咗㗎，做到好靚㗎。咁我哋而家一齊行上去睇睇啊！我嘅右手邊呢，就係雀仔園嘅土地廟啦。每年嘅土地誕呢，佢哋就會喺度搭咗個竹棚喺度表演大戲嘅。前邊呢一間呢，就係潮苑園記啦，之前都有條片就介紹過嘅，大家都可以去返簡介嗰度揾返呢條片嚟睇一睇嘅。右手邊就係太興棧葡式西式美食，我就未食過嘅，下次過嚟寫食拍條片俾大家睇睇啊！旁邊間富士葡式美食，以前經常嚟食就係食葡式燒雞釀飯嘅。而家呢一間新恒新美食，響街坊同埋遊客心目中應該都算係平靚正㗎啦，所以響雀仔園都幾出名㗎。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剛才所講嘅美化咗嗰個樓梯啦。咁行到上最高嘅時候呢，就係好多遊客打卡嗰個位置啊。潮豐麵家就係出名食炒麵嘅，左手邊就係張姐記食坊啦。之前就話佢哋唔做嘅，不過而家就繼續營業啦，都係件好事嚟嘅。大家都仲可以繼續食雞士藤餅同埋鹹水角嘅。而家就行到過嚟大排檔呢一邊啦，用炭爐整多士個阿姨呢，仲有開門嘅，但係隔離白粥腸粉個阿叔就好似冇開啦。而呢一間老街坊，如果冇記錯，佢以前就響超級市場旁邊嘅，即係天橋個位置啊。行到呢個位置之後，就有一間就係賣生滾粥嘅，旁邊嗰間呢，就係下午先開門嘅，係賣糖水嘅。而家前邊公仔記都係雀仔園嘅老字號茶餐廳啊。我哋而家由呢條路行出去，對面會有間泰國餐廳叫做廚屋嘅。咁雀仔園嚟講都係好出名嘅。行到呢個位置，亦有一間好出名食牛脷通粉嘅茶餐廳，叫做永安咖啡室。
右手邊都有一間叫做名門居海鮮食府嘅，開咗都有10幾年㗎啦。如果由我而家前邊呢個方向直行嘅話呢，就可以去到踏石廣場嘅。而家右手邊玻璃門街角嗰個位呢，以前永安食牛脷通粉就係開喺呢個位置㗎啦。巴士站位置就會有2間小食店嘅，不過唔知而家仲有冇開門。而家行入去華士古特加碼花園睇一睇啊！對住我哋有好多海報，嗰個位置就係踏石體育館。而家望上去嘅酒店就係皇都酒店啦。我今日會去皇都酒店食一個自助早餐嘅。行完樓梯上到嚟呢個位置呢，咁呢條馬路就叫做德勝馬路。德勝馬路呢一邊就唔會話好多食店咯，行到去前邊呢，就會有一間叫做安記茶餐廳嘅。我哋而家就嚟到皇都酒店啦。大堂呢一個位置呢，每逢星期5、星期6夜晚9點15分到凌晨嘅15分呢，都會有音樂表演嘅。咁至於收費係點呢？就係158蚊一位嘅，就會包一杯飲品咯。酒店都會有穿梭巴士接送嘅，大家睇睇就唔就到你哋過嚟澳門個位置啊！我而家就會坐電梯上2樓嘅。上到嚟之後呢，就有一間叫做花道葡萄牙餐廳。而我今日食自助早餐嘅地方呢，就喺呢度啦。入到嚟餐廳，佢哋環境都唔錯嘅。睇下有啲咩食先。佢哋麵包種類就有8種嘅。咁位於餐廳入門口呢，就有張圓台嘅，就會有啲沙律啊、冷盤啊、蛋糕同埋水果嘅。飲品就有橙汁嘅。如果大家想飲咖啡嘅話呢，只要同服務員講一聲呢，佢哋就會攞俾你噶啦。
咁都係包埋喺呢個自助早餐入面嘅。飲品嘅對面呢，就會放咗麥皮啦、白粥同埋瘦肉粥嘅。粥嘅旁邊就會擺咗啲鹹蛋、花生、菜脯同埋肉鬆喺度嘅。而家行過去睇下啲熱食啊！首先就有炸薯餅，然後就會有雞肉腸啦、炸煙肉，跟住就係茄汁豆、番茄仔。而家見到呢個呢，就係乾免治牛肉啊，仲有炒河粉，跟住最後就係一個菜嘅。中式點心就會有魚蓉燒賣同埋粉果，旁邊仲有一個呢，就係糯米雞啊。差少少漏咗先，佢哋仲有一個師傅呢，響後邊做煎蛋嘅。煎蛋旁邊就會放咗啲白烚雞蛋咯。睇咗咁耐，而家叫師傅落返碗麵食早餐先。我就叫咗一碗貢丸瀨粉，佢哋份量都唔會俾好多嘅，咁啊啱啱好。剛才都有提過啦，如果想飲咖啡呢，就同服務員講聲，我就叫咗一杯美式咖啡嘅。然後我就攞咗碗瘦肉粥，不過覺得佢味道唔係好夠啊，所以我加咗少少肉鬆同埋鹹蛋落去。其他食物我每樣都攞咗少少咯，試一試啦。餐廳其實都幾大㗎，位置同埋座位都好寬敞嘅。響玻璃呢個位置呢，我哋可以望晒成個華兆古公園嘅。早餐就食到呢度為止啦，大家就唔好走開住啦，我會繼續落去介紹雀仔園嘅新恒生飯店，咁大家一齊再睇睇啊！剛才介紹咗皇都酒店嘅自助早餐啦，而家時間呢就大概係6點半，我就訂咗位食新恒生飯店嘅。如果大家過嚟食呢，都真係一定要打電話留位先，因為實在太多人啦，唔留位呢，就咁嚟到係冇位置俾你坐嘅。我哋入到嚟坐低之後呢，時間其實都係6點35分嘅啫，都已經係坐滿晒客人啦。大家一齊睇睇佢哋嘅餐牌啊！
以而家澳門物價嚟講呢，佢哋價錢都幾經濟同埋親民嘅。我今晚連埋一個煲仔飯呢，就叫咗8個餸嘅。第一個就係豉椒炒花甲，大家嚟到一定要食呢一個餸，因為佢哋炒呢嗰個鑊氣真係炒到好香。第二個就係玫瑰豉油雞，如果打電話嚟留位嘅時候呢，就首先留半隻雞先，如果唔係呢，就隨時都冇嘅。佢哋個玫瑰豉油呢，食落口真係好鬼好食，都唔知點樣形容佢好。第三個就係鹹魚煎肉餅啦。就咁睇落去就冇乜特別嘅，但係入口呢，啖啖都會有鹹魚香味。第四個就係咕嚕肉，如果講咕嚕肉呢，佢就唔夠拱北海皇嗰間飯店個咕嚕肉好食啦，呢個就普普通通。菜我就點咗一個叫做金銀蛋莧菜，可能唔啱季節啦，就有少少苦嘅。煲仔飯就到啦，我叫咗一個臘味煲仔飯，然後就係椒鹽鮮魷，佢哋炸到出嚟呢嚿魷魚呢，都係有啲酥脆嘅。本來呢，我哋就冇叫到呢個炸雲吞嘅，跟住就一直都見到每一台原來都會有叫嘅，所以我哋就叫咗一份嚟試下嘅。到最後呢，我哋就食糖水，糖水呢就會有腐竹白果雞蛋同埋紅豆沙嘅。不過都要同大家講一講先，大家要響一開始落單嘅時候就同服務員講我要咩糖水，如果唔係呢，去到最後就冇晒糖水噶啦。一早落咗單，佢哋就會留俾你嘅，去到最後先叫就乜都冇得食噶啦。今晚8個餸加幾罐汽水，大約埋單就係500蚊左右啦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啦。多謝大家。